返工唔靠單打獨鬥，識搵啱人先係王道。阿俊啱啱升做 team leader，頭幾個 project 想證明自己，咩都親力親為，搞到自己日日 OT，壓力爆煲。有一日，佢同同事阿 John 飲茶，阿 John 同佢講：唔好咩都硬撐，我哋分工合作，你信下我哋啦。阿俊就開始放手，發現原來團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強項，有人勁溝通，有人叻執行，有啲人就好細心好 detail。最後個 project 做得又快又靚，大家都好開心。阿俊都唔再咁大壓力啦。呢個就係易經嘅第八卦比卦，團結親比，結盟抱團取暖，求同存異。精髓就係話喺職場上唔好自己頂晒個天，識得分工，識得夾人，先至係行得遠。而識得欣賞同事同肯相信人，成個 team 都會勁過你一個人死拼。返工最開心唔係做到啲乜嘢，而係有一班拍檔一齊捱夜，一齊食飯，有講有笑，先至係真正嘅職場幸福。你有冇遇過啱 key 嘅同事一齊搞掂份大 project 呢？留言講下你同個 team 最難忘嘅一次，等多啲人明白職場比卦嘅重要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